樣點樣可以 set up 到 feature 嘅產品呢？咁你可以睇到嗱，呢度就係平時 on sales 啦，即係我哋而家應下面而家所有嘅產品啦，售賣緊啦。咁部分可能一啲 feature 嘅產品，例如你想擺一啲熟食喺度咁樣，一碌落去嘟嘟嘟嘟就可以入機，咁又俾錢。咁喺後台點樣 set 呢？咁我去返 All Product 先。嗱，全部產品喺晒度。咁我假設我而家依個薯片係一個熟食啦。Quick Edit。嗱，睇呢度 feature 有個chat box 嘅，咁你 tick 翻個 chat box，又 update。由依邊咧，你撳翻 F5 去 reload，咁我呢個係 browser 啦，咁我可以直接 reload 啦。咁插翻，嗱個薯片就會喺翻度出現。如果唔係，你想佢唔係 feature product 啦，唔好再留喺度啦。咁啊，你喺翻後台嗰度撳翻，佢唔係 feature 啦。又甚至呢隻嘢唔上架添，你可以 unpublish 咗佢，將佢變成一個 draft mode，咁啊唔賣啦，呢件產品都得。咁然後 save 完之後咧，我喺呢邊再 reload 咧，咁就冇咗嗰個薯片係個 feature product 啦。